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1米6。今日想同你哋分享嘅話題係哥布林。大家印象中嘅哥布林可能就係身材矮小，樣又唔靚，又唔大隻，瘦瘦地、細細粒咁樣嘅地精。其實我都唔高，我都係1米6。我相信其實哥布林呢3個字，大家內心都唔係真正想自己係㗎嘛，係啊。但係點解喺呢個世界上邊，而家呢個社會上邊，喺呢個網絡世界度，會流傳越嚟越多呢啲咁嘅負面嘅詞彙，即係求其就將一個人貼咗一個標籤，甚至你根本冇了解過呢個人係點樣嘅時候，你就哇，你睇佢個樣，實係哥布林啦。你有冇發現呢？當你咁樣去諗嘅時候，你就將人定咗一個價值，分3、6、9等。你有冇諗過？你覺得你自己唔係，但係一啲好有社會地位嘅人，可能1米88，好大隻，一個月賺幾萬蚊港紙嘅人，佢可能會覺得你咪哥布林咯。或者 Elon Musk 走過嚟話你咪哥布林咯。你有冇諗過，當你去評價人哋嘅時候，其實你自己都係畀人評價嗰個？究竟呢個標籤係邊個貼畀你嘅？你點解要去認同呢？有冇諗過，當你哋咁容易去貼一個標籤畀人哋嘅時候，其實你根本都冇呢個心，你冇當對方係人類啊！你口口聲聲話我哋係兄弟，我哋要團結。大佬啊，哥布林呢3個字就已經定義咗係所謂嘅低價值、冇情商、冇價值啊！你口口聲聲話大家係兄弟，大家要互相幫助。你嘅互相幫助就係叫大家係哥布林兄弟，然後其實你係踩緊人哋㗎咋，甚至踩緊你自己啊！同埋最重要嘅咩呢？其實你係喺度敵視緊呢個世界，你喺度仇視緊女人，因為你會將自己嘅價值放咗喺女人身上，甚至放咗喺社會價值觀身上。當然包括你嘅父母啦，甚至係最好嘅朋友，你嘅伴侶。你內心好恐懼，好害怕。點解你嘅價值會由女性去定義你呢？因為你話自己哥布林啊嘛，即係唔識得溝通同女性，所謂嘅身材外貌唔 OK。你接唔接受呢樣嘢先？我首先問你一樣嘢。我哋成日話愛幫助別人，你有冇幫助你自己？你有冇愛你自己？你有冇從你係一個人類嘅角度出發去愛呢個世界？因為當呢個世界已經係咁混亂、咁負面嘅時候，我哋仲要去加多一隻腳、加多一把聲音，去強化我哋自己係啲咩人嘅時候，我哋係一隻哥布林嘅時候，呢個世界未來係由你哋造成㗎。所以我今日拍呢條片呢，想同大家講，就算係好似我咁樣嘅條件嘅人，我都唔會話認自己係哥布林。甚至我覺得冇人係可以定義我好定係壞，都唔可以。
只有我可以定義我自己。當我心入邊嘅世界，我諗嘅諗法，我會投射出一個我理想中嘅世界出嚟。我唔會因為人哋點點點，然後我就去認同佢。因為你諗下，無論 A 話你仆街又好，B 話你好乖仔又好，其實你根本都冇變過，你依然係你。當你嘅思緒、你嘅諗法係俾呢個社會價值觀、俾旁人影響嘅時候，咁你係邊個啊？我想請問，你究竟係邊個啊？你可唔可以揾到一個真實嘅你自己出嚟啊？我哋人呢一世其實好重要嘅就係我哋揾緊自己係邊個。我哋由小朋友讀中學、讀大學，我哋慢慢脫離自己嘅父母。我哋喺呢個社會、呢個世界度生存嘅時候，我哋內心係驚㗎，但係同時因為呢樣驚，我哋先可以去成長，先會一直咁樣去進步。呢啲係我哋過去嘅路啊！就算你今日係哥布林咁又點啫？唔代表你以後都係㗎。咁我啊想問下你啦。點啊？如果有人話你係哥布林，你心入邊會點諗？你會做啲乜嘢？有咩反應？就似有一個人無啦啦行過嚟話：你呢個大傻 B， 你內心係咩感受？係啊，我就問緊你。想笑咯，好笑咯，覺得係啊。我問你啊，我會問自己：我開唔開心？第一樣嘢，我嘅生活過程點？我朝頭早瞓醒照鏡嘅時候，我望到自己個樣，我會唔會為我自己而自豪？我係咪平靜嘅？定係我會因為人哋嘅目光、人哋嘅諗法，然後令到自己嘅心情忽高忽低，好似坐過山車咁樣？我會察覺到呢樣嘢咯。同埋，當我察覺到自己嘅情緒嘅變化嘅時候，我會相對嚟講會比較容易去察覺到別人嘅情緒、別人嘅諗法。我會諗嘅係，當人哋話我係哥布林嘅時候，佢點解會咁樣講？佢係咪將佢內心嘅世界投射落我身上？佢想我認同佢，佢想我認為佢係啱，佢想因為講呢句説話，然後令到佢嘅自戀得到滿足啊！認為佢係我係冇錯嘅。你睇下，佢真係哥布林嚟㗎，係咪？你覺得你係咪係咯？你覺得你唔係咪唔係咯？點解一定要限死自己咧？你嘅人生係邊個過㗎？你阿爸阿媽同你過啊，定係話你係哥布林嗰個人同你過㗎？你係人生自己過㗎嘛？幫唔幫到你先？如果你貼咗自己標籤係哥布林，幫唔幫到你嘅生活啊？你嘅未來啊？你嘅人生啊？你會唔會因為貼完之後我開心咗啊？因為我係哥布林，所以我認命啊！呢個就係 destiny 命運。你諗下，如果唔會嘅時候，你做咩要貼字俾自己咧？所以今日嘅呢條片係宣揚一個愛的訊息，去帶俾你哋自我認同係哥布林嘅人，包括可能將會成為哥布林嘅人，或者要脫離哥布林嘅人。我哋都喺生命嘅道路入邊前進緊。好，今日講到咁多。